大家好，我係 Maggie 啊。咁我哋嘅海參咧一向咧好評如潮嘅，真係好犀利。如果你成日都買過啲海參翻屋企發唔起啦、發唔大啦，或者成日失敗嘅話，好驚啦。唔使擔心，喺我呢度你可以揾到一個好好嘅方向。今日介紹一隻超級抵食又靚又好味嘅海參俾大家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啦。介紹呢隻咧係叫 AB 貨，咩叫 AB 貨咧？其實佢係一個金沙白玉兔嚟嘅，佢嚟自澳洲嘅。咁之前我哋賣咗啦，一個 post 賣100幾斤，係好誇張嘅，誇張到你唔信嘅，全部淡乾貨。咩叫 AB 貨啊？其實捕捉嘅時候咧撞到佢傷咗破咗皮，肉質咧係完全冇問題，只係個外觀咧冇平時嗰啲貨咧咁靚啫，但係食落去絕對好好喎。點解啊？我哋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咁我哋已經浸發好咗俾大家睇啦，一條呢啲貨。哇！我哋用呢一隻發出嚟，大家睇到個對比係好大分別嘅。跟住個肉質係點㗎？即時開俾大家睇啦，剪開佢，厚肉嘅，好多筋嘅啊！因為海參最緊要係多筋啊，厚肉嘅，條條剪唔怕嘅。哇！大家睇下，靚到不得了。佢破皮咧，即係呢度側邊啲皮咧少少爛啫，絕對唔影響個功效啦，同埋你嘅食用嘅。呢一隻又香又滑，條條都彈㗎啦。我哋又剪開佢，嗱，發4條，剪4條俾大家睇，冇花冇假，條條彈滑。最緊要係乜嘢咧？嗱，最緊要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優惠，真係平到嚇死你㗎，俾大家試下食先。大家如果擔心嘅，一包半斤裝，大概有30零條啦，30幾條半斤裝。我哋而家做個驚天大優惠，係228蚊，228蚊就有半斤呢個海參，有30零條嘅澳洲海參。但係仲有一個最大嘅優惠係乜嘢呢？一包半斤裝228，如果你買2包嘅話，即係1斤裝，即時再減28蚊，即係428蚊可以買到1斤嘅澳洲海參，條條彈滑。條條厚肉啦，大家記住，快啲查詢，只此一批，賣晒就冇㗎啦，快手！